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中原地產 Raymond 咧，今日嚟到南塘澳啊，為大家介紹一個咧最後一間嘅獨立屋 House 27嘅，咁實尺咧係有2230尺啦，咁啊有花園、3房3套同埋工人套房，咁啊帶大家行個圈睇下先。咁屋苑入到嚟咧，左手邊第一間就已經係27號屋噶啦。咁入到嚟咧，見到呢個 lobby，咁可以擺啲儲物櫃啦、鞋櫃啦，擺個梳化仔啊咁樣。大家換好鞋咧就可以出門口啦。咁咧，如果自己揸車嘅話咧，可以直落地庫添㗎喎。我哋一陣間最尾先睇下。咁上一層咧就會係客飯廳啦、客廁啦、工人套房，跟住仲有廚房嘅。咁客飯廳咧非常之寬敞，咁仲有自己嘅花園。咁花園行出嚟咧，仲有個私家路啦，係所有 house 嘅客戶咧都可以行出嚟。咁但係外人咧就入唔到嚟嘅。咁我哋個花園望上去咧，第一層就有3間套房。咁啊，第一間呢個第二間套房就最大嘅，就係主人套房。咁就有浴缸同埋企缸嘅。咁啊，仲可以出到個露台啦。咁另外一間套房，咁就會用咗企缸嘅設計㗎啦。咁跟住我哋可以睇埋天台，咁上2條樓梯咧就到天台啦。咁天台咧4正實用啦，非常之開揚。咁啊，地庫停車場。咁呢個27號屋咧，其實係最後一間屋嚟㗎啦。對上一次咧就係賣7號屋係有 lift 嘅，有3000尺嘅，都已經賣咗出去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嚟睇下呢間 house 咧，快啲揾我中原地產 Raymond啦，拜拜。